ano daw ko, no, tag 60.唔中意奶，有應該可以洗咗佢喎。唔係係啊，我中意我放有好多慢噶嘛，又肥。沖咗佢可以。送咩啊？用袋。用呢個送都得睇先。用呢個幾錢啊？幾錢啊？嗰個唔中意咁貴。咁樣中唔中意？咁樣中咗佢落去。未射啊？唔死啊！用水啊嘛，中咗佢落去。嗰個靚啲。係啊，玻璃靚啲啊！呢個我幫你洗咗啲泥。一用30蚊啊？30。你dirty lang大。呢個靚啲㗎。係可以。30啦。30唔得，呢個樽要錢啦。呢個5蚊。係啊。唔使呢個樽啊？唔使呢個樽。幾錢啊？唔使呢個樽就咁要呢個。我要呢個10蚊㗎。要啊。呢啲10蚊個啊。係我屋企有呢啲㗎嘛。你屋企有呢？咁你咪翻屋企自己插咯，就咁買呢個。我冇呢啲，我冇呢啲㗎嘛。冇呢啲啊？要細少少係咪啊？嚇？要細少少。點解細少少？呢個唔使掉落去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就咁啊嘛，要卡住佢啊。唔係，我中意我屋企有自己用呢啲㗎嘛。咁你要睇下啱唔啱喎，有啲大有啲細嘅喎呢啲。嗰個最大啲㗎。你個仲大過呢個？係啊。仲大過呢個細咯喎，好似咁樣咪跌咗落去咯。係啊。你要啱啱好先得㗎嘛。點算啊？好似嗰個佢菜嗰個係一種10蚊雞。係啊，呢10蚊雞一個。唔使咁貴。唔貴啊。係啦，啱。係咪啊？係30加呢個先。35啦。唔得。30 40全部。呢啲唔使射啊？好平啊，40好平啊。唔使射啊？乜嘢？唔射啊？我驚射，我買好多支死咗啦。係啦，我中意呢個啦，靚啲。一放得。嚇？一放。乜嘢一放？我中意係一放大噶嘛。係啦。bili na tayo ng flowers. Flower daw ko, no? Hi, okay. 40? 嗰個有樽幾錢啊？邊個？60？係。68。哦，好貴啊！呢個啦，40得啦，我自己有樽。你翻去沖咗啲泥翻落去得啦。bili na tayo ng tanim. Halaman. Ano kulay? Teo to kuya? 係啊，個泥洗咗佢擺落呢個擺落去。Ayan, bumili na tayo. 嗱，你睇下佢點樣嘅，你咪又係咁樣。好似呢個好耐啦。好似佢啲咁係咪啊？點用貴呢啲白色咩嚟㗎？海綿啦。喺邊度買啊？海綿。哇！呢個樽好靚啊！海綿點講啊？喺邊度買？我中意買啊！嗰個咩就有啦。點講啊？面。海綿。海綿。海綿daw tayo. May tayo ng 海綿。好啊！我中意買2個。嗰個幾錢啊？呢個45。唔使菜，唔使糖，唔使樽。係啊。唔使樽買呢個。一樣。38。30個。38。呢30係呢個。嗰個細啲。試下先1個禮拜，應該寫。唔會寫。係啊，我都知買咗啦，寫嘅。係咪？細錢啊！我有呢啲咁嘅以前好大㗎，跟住又問。你唔可以太多水啊！呢個。幾多1個禮拜換？幾多日換啊？換水啊？唔使換啦，佢自己攞水唔使換㗎。喺邊度攞水？你廁所？乜嘢啊？你咁樣嘛？哦。佢有水啊嘛。洗換水，佢冇晒水先加落去得咯，唔好太多水。我買呢個30。呢個38，跟住嗰個10蚊。哦。咁40啦。48。48，跟住呢個啦？呢個45。
40哦。你直情買呢個仲好啦。係啊，為乜自己整啫？係咪啊？咁麻煩。係呢個大啲嘅，呢個細啲嘅，呢個高啲。啊，係啊，呢個高啲啊啦。但係唔使咁高啊，咁樣仲靚。我有風㗎。係有風啊，太高啦。